好嗱，一起步嘅時候咧，哎呀，結果咧嗰隻不枉此行跌咗落嚟啊！中一中之後，騎師就冇事嘅。咁啊，睇翻前邊先啊，咩馬帶頭咧，爽到極睇嚟去帶頭啦。咁啊，跟住埋嚟咧，南家名城果然都好前啊。跟住出嚟仲有冰球勁旅噃。咁然之後啦，大外檔嗰邊咧，仲有咧就埋緊嚟嚇，即係鏡頭右手邊呢邊啦。咁仲有隻開場白都幾前嘅，黃衫白帽咧就和氣嚟噶。咁再跟住個馬啦，仲有咧就古智慧咧，暫時就遮住㗎喺跑道嘅就係鏡頭嘅中間度啦。然之後咧仲有隻直間閒談嘅。咁啊，近外檔呢邊咧，仲有隻富紳士都幾前下嘅，夾住中間咧仲有正直君子啦，咁然後先至見到咧名戰古城就墮得比較後少少，今日就唔喺咁前跑嘅。咁再跟住個馬啦，先至見到咧，仲有呢隻啟夢寶啦，暫時淺藍衫神士嘅就喺尾㗎。哎呀，結果啲吉馬不枉此行喺前邊咧，睇嚟會對呢場賽事就會構成影響嘅。好啦，咁啊暫時帶緊頭嗰隻吉馬不枉此行就唔使計佢數㗎啦，爽到極嘅帶頭嗰匹嚟嘅南家名城就跟住佢啊，上到嚟第3位就開場白衫嗰匹啊，咁然之後啦守住第4咧就冰球勁旅啦，喺2碟嚟嘅，咁外碟咧仲有隻古智慧喎，咁啊後一陣嘅馬啦，仲有咧就和氣啦，咁先至見到咧，仲有咧就中間咧仲有師出有名啊，外碟嗰邊仲有直間閒談嘅，名戰古城第8、9位到啦，喺佢後邊咧仲有正直君子啊，然之後就啟夢寶嚟嘅，淺藍衫咧暫時神士嘢上翻啲啦，咁喺尾嗰隊咧就聯星共舞啊，拍住佢咧仲有就何運千里嘅，好啦，仲有1002米度翻到終點嘅時候啦，咁前邊啲不枉此行咧仲喺咧暫時喺度咧左片右片咧就干擾住咧帶頭嘅馬嘅，爽到極同埋南家名城啊，咁啊守住第3位嘅咧，暫時咧仲係呢隻嘅開場白嚟嘅白衫嗰匹啊，然之後咧仲有冰球勁旅啦，古智慧啊走外碟啦，咁再跟住個馬咧走出去外檔咧，仲有隻直間閒談啊，內檔嗰邊啲馬都開始騎嘅咯喎嚇，咁啊見到呢隻富紳士就騎啦，哇名戰古城咧左右冇位，右又冇位啊，蹬到好後嘅，同埋啲正直君子一齊嘅，掟出外檔上個馬咧，仲有聯星共舞啦，入到嚟就直路嘅時候啦，咁前面帶緊頭咧，暫時咧喺內檔嗰邊仲係爽到極㗎嚇，走上嚟咧就南家名城啦，咁見到隻名戰古城咧喺內檔係有啲進展嘅，中間黃衫白帽咧你和氣撳住都未騎喎嚇，出邊反而古智慧騎落去咧就反應唔算好好嘅啫，入到嚟之後400米嘅時候咁啊前面形勢變咗啦，名戰古城已經上咗嚟㗎啦，中間上嚟就和氣，後邊上緊嚟嘅馬咧仲係南家名城嘅，咁啊前邊咧仲係名戰古城有啲優勢嘅，咁啊呢個和氣追佢啦，咁啊中間上緊嚟嘅馬咧仲有南家名城啊，咁前面名戰古城咧一路咧就帶住翻嚟，咁啊睇個勢咧佢走嘅路真係同多產巨匠一樣啊，今屆葉森打比得主係名戰古城啦，第2名和氣，第3名咧就南家名城嚟嘅，第4名咧睇下邊匹先嚇，到先2匹白衫喎，可能係隻何運千里啊！好啦，果然真係好似多產巨匠咁，偶一失準啦，咁即係上一場啊，連續2屆都係古摩亞呢條路嘅英國日食大賽啊，1990米嘅1級賽準備起步，準備。好啦，咁一起步嘅時候咧，一對同彩衣嘅馬快少少啊，咁就係捉刀手同埋官火啦。咁但係跟住咧啲童話傳世要做步速啊，等我嚟啦。咁啊出邊埋緊嚟大妹嘅名戰古城啦，聯星共舞就留喺尾耳包緊尾，暫時就班霸實力嚟嘅。好啦，跑咗200米到啦，咁啊前面帶緊頭咧，童話傳世帶咗個馬位出嚟先啊，守住第2位啊捉刀手啊，咁啊呢個時候喺我當黐上去咧，名戰古城已經上到嚟啦。咁再跟住個馬啦，哇！喺你官火咧捉到咧，就個頭都側側地啊，拍住佢咧就聯星共舞嚟嘅，包緊尾。暫時仲係班霸實力，好啦，跑到而家咧先跑咗500米嘅啫，咪出第一個彎嘅時候咯喎。咁前邊咧就童話傳世去帶頭啦，就名戰古城已經黐到上嚟第2位，跟住喺第3位咧捉刀手嚟嘅，然之後個馬聯星共舞啦，官火啊，咁嗰隻班霸實力咯，一路都係要走外碟望空，唔知點解啦。咁大約咧就距離頭前領馬咧就5個馬位到嘅啫。好啦，仲有1200米到就翻終點啦。咁前面咧都仲係童話傳世呢度咧鬥住方啊夠啦，守住第2位名戰古城，咁鐵欄第3就捉刀手啦，然之後就聯星共舞拍住官火嘅，包緊尾嘅班霸實力咧，都其實都緊貼馬群嘅，頭尾馬距離都係保持5個馬位到啦。好啦，一路轉緊彎啦，向住最後直路進發嘅時候啦，前邊咧仲係童話傳世就帶緊頭嘅，咁跟住佢就名戰古城啦，喺內檔捉刀手都抱住個好位，咁跟住嘅馬啦聯星共舞啦，官火內檔亦都上咗啲，包緊尾咧暫時仲係班霸實力嘅。好啦，咁就嚟到最後直路段嘅時候啦，咁前邊咧仲係童話傳世就帶緊頭噶，咁啊大家走晒出去跑道嘅中間，跟住佢咧仲係名戰古城啦，然之後捉刀手啦，再跟住個馬
先見到咧就聯星共舞啊，暫時都未喐手住啊，因為未入到500米範圍啊嘛，包緊尾仲係班霸實力嘅。好啦，差唔多啦，嚟到就500米範圍嘅時候啦，前邊帶緊頭咧仲係童話傳世嘅，內檔先發制人咧就捉刀手啊，但係名戰古城見到望下騎內有嘅，出邊上嚟就聯星共舞啦，但係我當個班霸實力啊，入到就300米範圍嘅時候，前面名戰古城啊出得頭先啊，捉刀手一路黐住佢，出邊上嚟呢就班霸實力嘅，咁前邊啦名戰古城有啲內閃啊，見到要收正嘅，出邊班霸實力上嚟威脅佢啊，中間捉刀手就攬噶啦，咁前邊咧名戰古城咧以1敵2啊，呢度咧夠唔夠啊？班霸實力越逼越近噶咯，但係睇個勢咧都係佢先啊，名戰古城第1，班霸實力第2，第3名捉刀手，第4名咧就官火嘅4號、1號、6號、8號啦。好啦，名戰古城咁啊，結果贏出今屆日食大賽啊！好啦，準備。好，咁一起步嘅時候咧，我又就港邊小區同埋隻二勝利兩匹就比較慢啊，出得快啲咧，裕成運啊，黃衫嗰匹就出咗嚟先啦，名戰古城喺前邊喎，咁隻童話傳世會唔會放快啲咧？睇嚟都想走上去噶啦，咁啊跟住出嚟嘅馬咧，仲有財情麗氣啦，內檔個和氣啦，外碟埋緊嚟堅韌力同埋捉刀手嘅，後一陣嘅馬仲有閃亮金啦，二勝利上翻啲，中間夾住仲有美進啊，咁啊暫時殿後咧千夜傳說啦，同埋包緊尾咧就港邊小區嚟嘅，好啦咁啊跑咗大約咧400米到啦。咁前面咧，哎呦，名戰古城係自己帶頭添啊，守住第二位裕成運喎，貼欄第3反而係童話傳世嚟嘅，咁啊跟住佢嘅馬咧，仲有我當係捉刀手啦，夾住中間咧仲有財情麗氣，咁啊內檔咧就和氣呢度有少少捉得緊要得滯，有啲搶口㗎，咁啊外檔嘅馬啦，咁出邊咧就堅韌力啊上咗啲㗎，跟住佢咧仲有咧就喺63嗰匹白帽啊閃亮金走出外碟嘅，哇咁呢度捉刀手咧有少少要避添㗎，後啲嘅馬啦咁暫時咧仲有咧格倫島啊、二勝利啊嗰啲咧都未入鏡啊。和氣就喺內檔嚟啦，包緊尾仲係港邊小區嘅，一路轉緊彎啦，仲有1公里左右就翻到終點㗎啦。帶頭咧仲係名戰古城放得好慢下啫喎，睇嚟。咁裕成運守住第2位咁啊，3碟上到嚟就堅韌力啦。跟住喺第4位走住內檔咧，暫時仲係童話傳世嘅。然之後嘅馬捉刀手啦，內檔嘅和氣啦，中間係財情麗氣，出外檔嘅閃亮金格倫島啦，內檔嗰邊一對同彩衣嘅馬啦，千夜傳說二勝利，中間咧夾住美進啊，包緊尾咧仲係港邊小區㗎。入到嚟最後600米範圍嘅時候啊，帶緊頭仲係熱門嘅名戰古城啦，守住第2位裕成運都輕鬆嘅。咁我當啲馬上嚟啦，堅韌力啦，出邊啊閃亮金啦，但係我當啊格倫島啦，仲撬緊位出嚟咧，仲有財情麗氣噃。入到最後400米範圍嘅時候啊，呢隻名戰古城咧而家開始認真發力啦，帶住2個馬位嘅，哇格倫島個勢都好犀利啊，3爬上嚟裝上嚟逼佢，後邊上嚟有財情麗氣，內檔上緊嚟咧捉刀手嘅，最後200米嘅時候啦，名戰古城仲有大半個馬位優勢嘅，格倫島一路威脅住佢，後邊就捉刀手啊，但係前面名戰古城咧雖然受到少少威脅啫，但係威脅其實就唔算好大嘅。嗰張第1名名戰古城，第2名格倫島，第3名捉刀手，第4名嘅財情麗氣啊，由頭帶到尾名戰古城啊，實至名歸呢場賽事。雖然咧末段受到格倫島嘅挑戰啦，咁但係挑戰都唔算好大嘅啫，贏咗今屆嘅約克國際錦標。